知大家近排會唔會覺得咧天氣開始忽冷忽熱啦，又真係開始皮膚變乾啦，所以咧就算我放工咧，我都會盡量抽時間去敷面膜啦。今次係敷呢一個咯，今日應該會成日留喺屋企嘅啦。咁主要都係用 Formus 啦，剪我啲 rose。佢咧真係好貼面咯。我自己其中一個小夢想咧，就可以同曼秀雷敦合作。我真係中學用到而家㗎啦，大佬。而家仲要係做全職，咁通常會用多餘嘅精華搽下頸啊、手啊咁樣樣。話說個品牌咧 send 咗啲 product 俾我試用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落樓拎嗰個件，今晚就開始試用啦。如果到時好嘅話，就推薦俾大家。阿媽整嘅愛心飯，扁片。睇睇下，我好需要呢個咯。都唔係好 happy 嘅，雪糕好味。樂安有節啊，聖誕搶先上，去到14號，超抵。呢個勁好用啊！而家咧就去佐敦 meet up 我啲 friend 食一個晚餐，因為都好耐冇見啦。呢間餐廳好簡單，淨係食拉麵，跟住好似蝦湯底。呢度咧令我諗翻起咧，我細個咧係會特登嚟佐敦度學數學，即係會中意數學得特別好，好有回憶。大家要多啲嚟下香港未去過嘅地方，我覺得成個人會有種旅行感覺。依頭你翻全職都，我想講今日咧係我病咗以嚟就嚟病好，所以我化妝嘅一日咯。唔該晒。呢個係拉麵，幾有下，幾好味。呢個湯底好味。要。前排咪講緊話，我情緒可能有啲唔係好穩定嘅，呢排就開始調翻好少少，而家都算能量 OK 嘅。大家，我到而家都未好返，但係已經過咗都好多日啦。不過而家係會偶爾突發性咳得好犀利咧，我驚啲人用歧視嘅目光望住我，所以我係戴口罩，咁都慳翻啲功夫啦。朝頭早唔使化妝，今晚食自己，然後行下街，開心。之後咧 IG 咧有個插圖嘅 Mr. and Mrs. Moon 咧，我自己好想買佢嗰啲周邊啊，跟住係荃灣廣場有嚟，咁所以我就特登來呢度，咁你順便食埋嗰啲啊。因為有咧，我想分享俾大家睇嗰邊幾得意。死啦！我見到個 group 咧，好似好多人咁樣，哇！真係好多人圍住咗啊，點算？
送俾自己嘅聖誕禮物。Thank you。佢呢個都幾靚啊！搞咩？好靚啊！食完個好耐冇食嘅晚餐，而家就行下，我諗行半個鐘左右就搭巴士翻屋企啦。聽日都要翻工，但係買咗呢個。我好想分享俾大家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啲 C Daily 啦，跟住佢咧前排有個咧Luna 嘅勁多樣嘢咧，夾埋589蚊，好用嘅。跟住咧多嘢589蚊，仲要全部貨晒，係超抵咯。今日仲買咗佢啊，斬包。No added sugar。話說咧，我放工已經即刻，即係搭車翻屋企啦。6點鐘上車，我8點半先翻到屋企。2個半鐘頭翻屋企，咩事？翻到嚟就食咗晚餐啦。食完晚餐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剪片啦！我有剪完一個 view，實勁開心啦！因為其實翻咗全職之後咧，無論剪 YouTube 定 IG 咧，變咗少咗好多時間，所以你所有時間都要擠埋一齊。係咯，再努力緊去點樣協調自己啲時間，令到自己用得好啲時間。啱啱用咗個去角質面膜咧，摸落去個好平滑啊塊面，除咗呢粒 M 豆之外。Hello， 大家放工啦！但係今日咧好似又病返咯，不過一切會變好的。公司嗰邊咧有啲物資要補充，所以你就嚟到醫我。我想買啲小白板咁樣，但係又要平嘅。而家好攰，個頭咧好興啦，都係冷親啦，定咩？咳先差唔多咳完。唔好探熱嗰支嘢啊！個狀態就係你咳咧咳完噶啦，你吞完都好似有啲吞口水都仲有啲障礙。偶爾唔知吸一啖氣，可能肯定就想咳出嚟咁樣樣，咁一定未好翻啦。咁但係咧個喉咧就開始興啦。我懷疑係咪咁我着太薄咧？又唔係喎，我啲同事着短袖衫添喎，大佬就好似好體弱多病咁樣。會食嘅人嚟噶嘛，但係其實睇得大家留言多咧，都唔係即係呢啲效率高啦，即係加分好多噶大佬。佢哋有個限時，因為可以送俾。我呢個選擇係好明智，就係咧翻到嚟即刻沖涼，沖完涼好啲啦，就煮嘢食。但我唔想洗碗，所以我冇洗到。我就想瞓覺，但係咧我諗緊我瞓覺先定係出貨物先咧？